係啦，咁咧頭先嗰間餐廳咧，頭先話就係喺呢間酒店入邊嘅，係啦，所以都好易揾嘅啫。後邊咧，其實呢間酒店都有buffet食嘅，喺聖誕嗰啲時間啦。好啦，呢間咧就係嗰間啱啱我哋間日本餐廳 Sushi Toshi 嗰門口啦。OK 啦，而家咧我就今日嚟咗呢間咧，就係食日本buffet嘅餐廳，新開嘅喺間酒店入邊咧。咁啊，影下個環境先啦，環境係啦，都幾多位嘅。好啦，咁頭先我哋就試咗啦，陣間就會post 翻我哋食咗啲咩嘢，都抵唔抵食？其實係抵食嘅，因為都幾多選擇，同埋都唔係太差啦。咁好咯，就係講住咁多。今日生日喎，真好多，叫幾開？幾多係啦？幾食得幾開？呢個成盤阿媽食晒㗎。係喎，咩食晒？生仔2輪生。係啊，仲有追加要。冇人食